平㗎，市面嘅選擇係超多，唔做好自己嘅功課，你係。Yo， 大家好，歡迎嚟到 Aristo 嘅全新節目 Watch and Mo 啊，我係 Alvin。咁咧 Watch and Mo 呢個節目咧就會邀請一啲手錶嘅收藏家啦上嚟同我哋吹下水，交流下手錶嘅心得嘅。咁啊，我哋今日第一集咧就邀請到 Gen Z 嘅收藏家 Titus 咧上嚟同我哋吹下水嘅。Hello Titus。Hello Alvin。好耐冇見面。咁不如等觀眾了解下個 background 先啦。可以。因為其實我哋私底下都識咗一段時間啦，都知道你好中意錶，而且都係好後生，同我同年嘅，都係 Gen Z 咁樣啦。咁聽講你係中意錶，中意到搞咗一個手錶嘅 community 叫做 The Second Club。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呢個 club？ 可以。其實好 random 嘅，即係呢個 The Second Club 係一個本來咧就係我同幾個即係咁上下年紀嘅朋友開嘅一個 group chat 嚟嘅，係5個人嘅啫。咁嗰陣時 join 可能香港比較大嘅2個唔同嘅 watch club 啦，咁亦都識咗好多好好嘅師兄，咁咪教我好多嘢。咁但係我發覺一樣嘢就係始終會有個距離，個心態上唔同咗啊。OK，佢哋已經係登頂嘅心態啦。咁我就開始即係有啲咁上下年紀嘅 friend， 大家都係咁上下年紀開始玩錶，大家都係喺個收藏嗰個路上係去到大概同一個點嘅，即係可能啱啱開始或者開始冇耐，咁變咗就多咗好多共同話題。因為如果你同一個好 experience 嘅 collector， 佢講緊買 perpetual calendar， 唔通你唔岌頭咩？其實我都好中意嘅，純粹係實際上我冇錢去買啫嘛。因為未到嗰個位階段。係啦，咁但係又同年咁啊，慢慢我哋5個人嘅 group chat 加咗一個，發覺越嚟越多。咁大家唔係淨係我，大家都好有興趣。咁慢慢 grow 就不如起個名俾自己啦。咁最後就叫 The Second Club。如果有後生仔想玩錶，唔知去邊度好，可以 join 佢嘅 Second Club。係啊。好啊，咁嗱講完你個 club 啦，咁都知道你而家個 club 都幾成功啦。咁不如講下你手上嘅 collection。我知道你今次帶咗3隻錶上嚟，冇錯，同我哋分享一下。我帶咗就係我 Oyster Perpetual 36mm 嘅 Tiffany Blue 啦，同埋另一隻咧，呢隻係可以話係近排我都真係幾中意，我戴得幾常嘅一隻錶。IG 成日見到你影嘅。係啦，咁呢隻係一隻卡地亞女裝嘅 tank 嚟嘅，如果冇記錯好似係 small size 啊。其實石英嚟嘅啫。係。咁我先講就卡地亞呢隻啦。可以啊，卡地亞近年嚟都好多後生仔玩卡地亞。多㗎，即係其實卡地亞我覺得勞力士咧勞力士就一定最勁㗎啦。即係如果講 total turnover， 因為始終呢個 reputation 係好多年去 build up 出嚟。但係卡地亞咧我覺得佢用最簡單嘅線條做到一啲係好即係好有 variation， 好多唔同嘅形狀啦，吸引到乜嘢客都吸引到嘅。你要玩 vintage 又係卡地亞又啱，女仔又啱啦，女仔又啱，男仔又啱，玩珠寶又啱。複雜就可能就未必係佢哋嘅 selling point 啦，因為你諗起卡地亞，可能你諗個 price range 可能係幾萬至到幾十萬啦，未必去到好 high end watchmaking。但係佢哋複雜嘅又做到，有嘅可能未咁純粹冇咁係啦，個 mass market 仍然係保留喺一啲比較可能叫 fashion 少少或者 aesthetic 少少嘅錶咯。咁呢隻絕對就係我覺得絕對係 aesthetic 嘅，外觀贏晒嘅。咁呢隻有咩特別咧？即係我自己儲比較耐嘅錶啦 ，Rolex 係一個 big part 啦，仲有好多唔同嘅細 brand 或者咩都好，鋼錶係比較多嘅。對鋼錶耐咗咧，始終又想有少少顏色或者金係啦。咁我以前覺得黃金好靚㗎，但係而家就反而係近排嘅事，我就開始係啦，我就發覺黃金原來唔係靚，而係你點襯。你點襯係，但係有時原來黃金又可以戴得好 subtle 嘅喎。咁呢隻咧個 bracelet 咧係我見過咁多隻卡地亞，好似唯一一隻係3D 嘅 bracelet 嚟嘅。係啦，我咁樣遠睇咧，望條帶咧係有種好 bling bling 嘅感覺，即係佢嘅折射。咁因為呢隻咧係一粒一粒咁樣。係啊，佢成隻錶咧就好流線型啦。基本上我覺得你又可以戴當 bracelet 戴。係啦，同埋佢絕對係有卡地亞嘅元素喺度啦。咁佢係一隻 Tank American，咁卡地亞最 signature 嘅可能白或者銀面啦。
羅馬字啦、藍針啦、嗰個 crown 嗰個藍寶石啦，全部都齊晒。但係佢最 stand out 我就係覺得係佢條帶啦，真係條帶係最 stand out，真係好似戴住條 bracelet 咁，係好得意嘅，因為條帶會令到成隻錶嘅層次再提升咗兩個 level。提升晒，係啊！咁我點解咁中意呢隻錶咧？我哋睇錶睇咁耐，永遠都係錶頭係主角，係帶永遠都係配角或者襯托啦。反而我覺得呢隻錶咧條帶係個主角，我覺得原來可以咁喎。同埋呢隻錶好得意㗎，我其實係喺 Sydney 咧，我翻香港啦，去完旅行，咁我翻香港嘅時候，我喺機場，我多數都會行下睇下錶嘅。我係去睇卡地亞男裝錶嘅，睇 Santos 定係睇？我都唔係好記得，都山頭一隻有睇㗎啦，乜都睇啦，睇完走啦，行過女裝嗰個櫃，哇！咦，呢隻咩嚟㗎？冇見過，拎出嚟試一試，即刻 fall in love， 即刻好中意。咁我就一路諗住佢，結果諗咗2個月，1個幾月2個月，我就決定喺香港買，就買佢啦，就決定香港又平少少啊嘛。咁啊，哇！真係，所以呢隻我係覺得好神奇嘅一隻錶，係冇諗過自己買啦，亦都冇諗過自己會中意一隻咁嘅錶。因為你雖然話佢係一隻即係女裝錶啦，係官方買女裝錶，但係其實你男仔戴上手，即係細細隻都已經係一隻非常之好嘅 dress watch 嚟㗎。係啊，我最中意就係可能着得比較簡單，可能黑色衫、黑色褲，襯一隻咁嘅錶，就好突顯到啦，好突顯到自己望得好開心。即係所以我覺得卡地亞係一個叫做玩設計好強勁嘅一個 brand 咯。Esai 絕對喺錶界裏邊係最出眾嗰幾個嚟㗎啦。我好認同，好認同。咁呢隻咧，我買之前咧咁啱嗰陣時係Kendrick Lamar，Kendrick Lamar 咧係戴呢隻喺 Grammys 啊。哦，咁啱我買嗰陣時係 Grammys 嗰個頒獎禮，咁啊佢係戴咗依隻嘅白金版本有鑽石嘅。上台嗰陣時表演係戴住呢隻。哦，係啊，所以小知識嚟。所以係啊，我就係見到，我直頭就係睇緊呢隻喎，真係有男人戴嘅喎，原來有。係。而家都會興細啲嘅 Cartier啦，但係呢隻就真係比較少嘅。咁第二隻，不如講下隻 OP 勞力士先。可以。咁Oyster Perpetual 就唔使講啦，即係最入門啦。係。但係亦都係勞力士最即係可以話最先嘅錶，係啦。咁入門啲嘅。係啦，亦都係佢最先推出啦。係。佢嘅 Oyster Collection。咁呢隻咧係我覺得幾特別在咧因為佢推出嘅時候啦，嗰陣時叫五色戰隊。係啊。嗰陣時我就係喺英國做緊實習嘅。咁啊做實習嘅時候就係嗰段時間就係我中意錶啦，我係上咗錶啦。咁我一路睇住五色戰隊咧，嗰陣時呢一隻咧冇感覺㗎，即係嗰陣時冇感覺㗎，任何顏色都冇。係啊，我係直至到2年幾後啦，呢隻係上年年頭買嘅，係2年幾3年頭。先至開始 appreciate， 喂，原來幾靚喎！36mm 尤其是喺我隻手比較幼啦，我覺得係即係一個 perfect size， 即係以前36mm 就係一個最 classic 嘅 man size。慢慢咧就因為呢隻錶，我個 collection 變得好多顏色 ，playful 啲啦，就變咗好多顏色我嘅 collection。係之後就越嚟越中意有顏色嘅嘢。但係之前有冇考慮過，即係佢五色戰隊有隻綠色㗎嘛？即係 Rolex 嗰隻綠色，嗰隻就冇喎。因為綠色我自己有隻Sprite 啦，我有 GMT。咁好似有咗綠色，我又唔係好想要多隻綠色嘅錶。但我戴咗呢隻之後，我發覺係好，呢隻係好如果你講日日都戴，即係叫 daily watch 就唔啱啦。但呢隻係好啱襯衫或者襯托唔同嘅心情啦。即係我覺得呢隻錶襯衫嚟講，全黑跟住配呢隻錶又係啦，係啊，就呢隻覺得係一個好開心嘅顏色，你望到係覺得好開心，就好似即係藍天白雲嘅人都會開心啲。所以 Second Club 咧，我哋其中一個 club colour 都係 Tiffany blue 嚟嘅，其實。OK。係，我係真係好中意呢隻色嘅。咁我自己亦都有帝舵嘅即係 Flamingo blue 嗰隻啦。Chronograph 嗰隻。係啦，咁呢隻經唔經常戴咧？即係應該好常戴。都經常啊，都經常。鋼帶成日出汗嗰啲應該都。冇錯。咁我同埋呢隻真係太容易戴啦，我覺得真係乜都得。咁我自己亦都有另一隻 OP 就係 Lavender 啦。咁呢兩隻我都戴得比較多。可唔可以講下你第一隻勞力士係咩？可以，我第一隻就係 Sprite 啦，就係 Sprite 第一隻。咁即係有咗呢隻錶之後，我就覺得自己真真正正一隻勞力士試錶同埋擁有嗰隻錶
係兩回事嘅。同埋買一隻錶擺喺個夾萬，同埋日日拎出嚟戴又係兩回事。真係，我成日都好主張啲人錶咧買咗一定翻嚟戴。係啊，同埋買錶之前咧一定要試過上手。係啦係啦，因為基本上你睇相咧係唔會睇得到實物嗰種感覺出嚟。冇可能。所以我係即係好似話呢隻咁啦，已經係最好嘅例子嘅。我係喺 Sydney 嗰度亂咁試錶試翻嚟，結果而家喺呢度。即係你錶係真係要試嘅，冇可能。即係呢隻嗱係啦，呢隻喺 Patek 官方網咧個三文魚面係好三文魚，係即係好實嘅，係啦，好 solid 嘅。呢度有少少似 rose gold，有啲似 champagne，有光打落去又有少靈靈地，即係突然間就多咗好多層次嘅。你睇實物，咁一定要去試錶，即係不論你喺 AD 買又好，二手市場買都好，邊度試唔緊要噶嘛？係咪先？冇錯，你喺二手市場試勻晒所有錶，先至喺 AD 買又得，調轉翻又得。冇錯，係啦。咁不如講埋你手上隻6196先啦。聽講呢一隻係第一隻嘅 PP 嚟㗎。冇錯，亦都係第一次喺 Boutique 度買 PP。係咪咧？實不相瞞，就第一隻咧，其實係一隻24嚟嘅。係啦，咁嗰隻就即係我媽咪要咗嘅。係啦，咁就嗰隻係叫做第一隻買啦。咁但係就唔係第一隻我噶嘛。嗰隻始終都係媽咪嘅。咁依隻咧就係第一隻係我嘅，屬於我嘅 PP 咯。個感覺都係完全唔同。即係嗰次我記得我都有陪媽咪去嘅嗰次 pick up 隻24。咁即係始終都係感覺都係佢買嘅，但係哇一到呢隻到貨嘅時候，因為呢隻係我專登揀翻嚟嘅。點解會揀呢隻咧？又係啦，我就係因為我一路都好中意隻 Calatrava。其實我過往咧就好中意6119嘅玫瑰金嘅，即係有巴黎釘紋喺個 bezel。冇錯，因為我自己好中意手動佢嘅手動上鏈機芯。咁我一路都好中意6119，但係咧後尾識得多咗人之後，發覺6119好似都比較常見啲。係啦，突然間又好似冇咗少少佢個 charm， 都係一隻好靚嘅錶，但係即係突然間好似冇咁特別。咁咧咁啱上年咧我就開始計劃咧，今年想買第一隻 PP。始終 PP 都好貴，真係要儲錢嘅。咁我就上年開始計劃㗎啦。咁我就開始試唔同嘅 Calatrava， 我就真係走咗去依間又試，去旅行又會試因為每間 AD 可能呢隻有呢隻貨，嗰間有嗰隻貨咁啦。咁我試勻晒，後尾又好彩就試到呢隻。咁呢隻係唯一一隻現貨啦，唯一一隻 Calatrava 係38mm。咁係我覺得個 size 即係對我嚟講更加舒服。冇錯，更加舒服。同埋呢隻即係如果手動上應該好薄啊。係啦，咁亦有人同我講527好值得收藏啦，即係個Hunter Case Back 咁樣掀開其實都好靚嘅。咁但係始終佢 sacrifice 咗就係個厚度，同埋當你咁厚嘅時候 ，Patek 個 lock 其實都算長，我自己覺得。咁對我嚟講，我隻手啱啱講過好幼嘅，咁就突然間冇咁 dressy 啦。呢隻錶又夠薄又夠細咧，就我自己覺得好，我自己戴得好舒服咯。同埋我覺得，因為始終咧呢種96系嘅 Calatrava 都係 PP 一個好經典嘅型號，所以我覺得你揀得啱嘅，因為你第一隻嘅 PP 咧係買隻好 timeless， 即係唔會死嘅選擇咯。冇錯，係啊，同埋佢連 date window 都冇，淨係得一個 small second。冇錯 ，small second 亦都係喺6點位啦，即係中置嘅。成隻錶係個好對比，同埋真係好簡單。呢個就係點解 PP 做到錶王嘅感覺，就係因為佢呢一個咁嘅佈局咧，其實早喺30-40年代已經有出過㗎啦。即係你到翻而家，即係2026年睇翻，一樣都係歷久不衰。呢樣嘢就係佢哋嘅功力咯，我覺得。陣間我都會講多啲 PP， 係嘛？係啊，呢個你講得好啱。咁但係係啦，呢隻就我自己第一隻嘅 Patek 啦。咁我 Patek 由我中意錶以嚟，一直都係即係一個牌子，係感覺係你永遠都係望住咯，即係唔會有一日到或者買到嘅。買到嗰下你有咩感覺？我真係嗰晚瞓唔到啊！真係好開心，即係你係好似有啲好 unreal 啊！你好似仲未相信到
自己係呢隻原來係我喎，我記得嗰日不停咁樣打開個櫃望多次，係我喎，係我，因為即係喺我嗰陣時做 internship 嘅時候，咁喺間鋪成日有時就望住 PP， 係啊，你睇好多錶，試上手都得添，但係永遠唔係你啊嘛，即係唔係擁有。係啦，所以永遠唔知點解喺我腦裏面咧 ，PP 係一個好 distant 嘅 brand 嚟嘅。係。勞力士啊，喺街或者爹哋媽咪可能 uncle friend 咁樣，點都會有一兩隻，甚至乎的士司機啊 ，Food Panda 都會帶住添啦。係。但係 PP 係真係一個 next level。咁可唔可以分享下，即係你即係入去話你可以買到呢隻錶啦，嗰個成個程序嗰個感覺係即係有剪袋儀式咁樣嗰啲。係啊。可唔可以分享下嗰個歷程？可以啊。咁首先就好耐之前同佢講咗話對呢隻錶有興趣啦。咁其實有期望，但係你個期望係冇 timeline， 因為你真係分分鐘可以等半年，可以等1年，可以等2年㗎嘛。係，甚至乎一路等落去。咁但係我記得突然間就收到佢信息，就話你隻錶到咗喎，幾時想過嚟啊？我係跟住我如果冇記錯，應該嗰個禮拜就定係第2日就已經去咗啦。咁就去咗 pick up 呢一隻，係啦。咁嗰種感覺係好開心，好開心，因為尤其是 Patek 嘅 boutique 咧，你唔係買過嘢嘅客人咧，唔多唔少都有啲壓迫感嘅。就算我入去睇錶，就算我識人都好，點都有少少壓迫感。原因就係因為你知道，就算你有係啦，同埋你知道你就算有錢都買唔到嘢嘅。咁佢都係 sales 都係 show 下你，俾你睇下嘅啫咁樣。你知道自己唔係一個值得擁有嘅人咯。但係終於到我買嘅時候咧，突然間感覺唔同嘅，突然間感覺係我係一個客人，我係真係 PP 嘅一個客人。咁同埋呢個都係即係喺收藏路，我自己收藏路嘅一個夢想同埋一個 milestone 嚟嘅，真係一個 milestone 嚟嘅。因為買 Patek 真係唔係就咁揾錢買就得嘅，係真係一個 journey 嚟嘅。係啊。佢有冇話即係入去買嗰時，佢係咪即係要對錶好有認識，或者對佢哋產品好有興趣咁樣？即係會唔會問下一啲問題？我唔知佢哋有冇 assess 過我啦，但係總之都有一定有講錶㗎啦，90%都係講錶。咁我自己對 Patek 呢個 brand 都係好中意嘅，咁所以我自己都有啲研究嘅。係啦，咁當然啦 Patek 嘅 sales 佢哋每個都要去瑞士受過訓練啦，佢哋係真係好熟一啲 reference 上嘅嘢啦，歷史上嘅嘢啦，嗰啲咧我就反而冇咁熟咯。因為始終我中意係我呢幾年先中意錶啫嘛，好多歷史嘅嘢我未 track back 到。咁我自己都係中意 modern 啲嘅錶嘅，所以就係啦。咁唔知佢有冇話問呢個人識唔識嘢啊咁樣啦，咁但係都係正常傾偈啫。OK。咁而且呢隻係亦都係我第一隻即係 Platinum Watch。係一隻 Patek 嘅 Platinum Watch 我覺得更加有意思啦。佢6點位又有個鑽石喺度。冇錯，啱啱就係講，我覺得呢個細少少嘅 detail 反而俾到更大嘅滿足感我。冇錯，係啊，即係我覺得唔需要話將最大嘅特點擺晒喺個錶頭，就好似呢個錶帶咁樣啦，或者就好似佢嘅顏色咁啦，其實係一個 element 啫嘛。就可以已經將成隻錶升華咗。我自己覺得佢粒鑽石咧係好特別嘅。係好似俾咗個身份佢咁啊，就好似身份證。係啦，好似我有個名牌咁樣。我名牌唔會黐喺額頭，可能黐喺呢個位少少咁樣，但係俾到個身份我。係啦。咁我覺得幾特別，幾有意思。係啦。嗱咁呢隻 Calatrava 啦，Aquanaut啦，之後仲有冇話邊一隻 PP 你係想擁有、想 achieve 到？想買一啲比較特別少少嘅款式咯，可能功能上定係唔係，即係可能成個 craftsmanship 上。OK。講緊咩咧？我其實睇緊Ellipse，Golden Ellipse 有一隻織紋手織紋帶，玫瑰金色帶嗰隻。係我唔記得咗個 reference 啊，我唔係咁叻呢啲，但係嗰隻我覺得好特別，嗰隻靚嘅，好靚。因為聽講佢條帶係用咗好多 parts 嘅零件去組織成一條鏈帶。冇錯，咁全部都係人手做落去啦。冇錯。咁佢因為咁多個雖然我講到好似我試過咁樣，其實我冇試過嘅，但我睇過好多片啦。
係好柔軟嘅，係好柔軟。同埋就係因為佢咁多粒零件咧，佢製造到個又係好似呢個製造到個立體感啊，因為佢空咗有少少好似空心咁啦。係啦，咁嗰隻係其中一隻我好想要啦。另外我 Dream Watch 咧係5261，係Aquanaut。OK。咁哇嗰隻由佢出好似2023年出咗咧，我好記得我第一個就衝咗去 Patek， 我係有試過隻錶嘅，試咗之後咧一路記到而家，都仲係咁中意。我記得嗰陣時第一年去 Watches and Wonders，就係睇到嗰隻錶淡藍色，覺得PP 呢個 brand 好似啲嘢再慳咗少少。係嗰年好特別嘅，嗰年係佢第一次出呢隻色。係。跟住而家就會再出啲 bright 啲嘅藍色啦 ，denim strap 又有啊，或者而家新嗰隻 World Time 可能又係即係 light blue 嘅織紋嘅 dial 啊咁樣。係，即係你可以見到 PP 即係而家越嚟越開始想接觸年輕人嘅 market。係啊，即係肯 move on 去下一步咁樣嘅感覺。係啊。但係仍然保留住佢嗰個血統咯，係啦。即係我就係覺得 PP 最特別就係咧，佢好 prestige 嘅一個 level。係。佢唔係好理，即係感覺就係好似佢係喺咁高，佢唔係好理下面講咩，或者發生咩事。係。佢不停做好自己嘅嘢。就係做好自己咯。係啦。咁當然啦，世界好實際咁，佢都要 adapt 少少現代嘅 trend 嘅。咁例如前排出嗰隻 Cubitus 都有少少 controversial 啦，有好有唔好啦個意見。係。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佢哋完全冇回應，又繼續推出。係。但係靜靜地咁樣出咗隻細少少嘅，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 Patek 嘅 story 啦。即係佢嘅風格。佢嘅風格啦，係啊。即係唔會大聲公開同你宣佈啲咩嘢，但係慢慢自己做好自己，慢慢自己做好自己。係啦。咁不如問翻啲比較現實啲嘅問題啦。即係嗱，其實而家好多後生仔啦，都係戴 Apple Watch 嘅。咁對於你嚟講，傳統嘅機械手錶又係啲乜嘢嚟嘅？係啊，好多人都咁問我，即係好多朋友咧都知道我中意錶咧，就專登見到嘅時候，喂 Titus， 跟住俾隻 Apple Watch 我睇，就真係覺得我會咩料啊，戴 Apple Watch 咁啊。係，但係絕對唔係嘅，其實 Apple Watch 做到嘅嘢比呢啲全部更多。係，呢啲咧去到今時今日，我覺得已經唔算係100%一個時間工具，睇個人啦。但係我自己覺得係art 啦，亦都係一個 tradition 嚟嘅。係 tradition， 因為 tradition 係需要係一個文化係啦，即需要人去保留嘅。咁我覺得呢個係 art piece 啦，係 tradition 啦，同埋係去到今時今日已經係一個 fashion 啦。有啲人戴 Apple Watch， 我點睇咧？我覺得絕對冇問題。係啦，而且買錶咧，戴咩錶咧，亦都有好多嘅原因嘅。係真係好中意錶嘅人咧，亦都有需要戴 Apple Watch 嘅。有啲人可能戴隻錶喺度，但右手戴 Apple Watch， 可能佢真係想 track 住自己嘅 health 咧。心跳啊，好多原因嘅，亦都冇對與錯嘅。係啦，不過我自己個睇法就係，我覺得錶唔平㗎，錶唔平，而且咧市面嘅選擇係超多，所以如果你唔做好自己嘅功課，你唔了解錶先至買咧，你係蠢咯。咁 Titus， 咁不如講下以年輕人嘅角度啦，你覺得係一隻手錶俾你排啦，你會揀外觀設計啊、工藝啊、機芯啊呢三樣嘢，你會點樣去排個次序？即係揀錶嘅時候。我 good question， 我係會外觀第一，第二就係工藝，我機芯咧會擺第三。係，你講到擺包尾好似好難聽咁啦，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元素嚟嘅。係，所以如果你真係要拼埋工藝同埋外觀咧，我自己覺得外觀係最重要嘅。因為講到最尾都好，機芯係一個追求極致嘅一樣嘢啦。係，即係最緊要嘅心臟。但係實際上最準嘅咧，唔係喺個機芯度，係喺部電話度。係，呢個係 fact 嚟㗎啦，冇得拗啊。咁所以咧，嗰個我反而覺得重要，但唔係最重要。外觀咧，係始終你係第一眼望落去。係，同埋我係即係 what sets you apart from other。如果我隻錶同你一模一樣，突然間大家都唔特別，突然間大家都唔特別。
如果隻錶係好襯我今日嘅 outfit 或者好襯我個人嘅，就好似你講呢隻 Tiffany 色，可能你覺得好襯我個性格嘅，我就揀得啱咯。即係我自己覺得，你怎講外觀好膚淺，但係其實係好深嘅學問嚟嘅。同埋我成日覺得外觀呢樣嘢，即係呢隻錶嘅 ratio 一個比例點樣咧，係好難拿捏嘅。冇錯，即係我識咗啲即係自己整 brand 嘅朋友啦，其實設計一隻錶，你可能個小秒盤大咗1mm咁多啦，已經可以破壞咗成隻錶嘅比例。所以設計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啊，我覺得。所以我設計行先，工藝就係第二啦。咁我好欣賞嘅工藝咧，除咗係一啲好似啱啱講好難做嘅嘢啦，好創新嘅方式之外咧，我好欣賞雕刻。engrave。我咁講好似好衰，因為我自己冇有雕刻嘅錶啦。咁但係我係好欣賞嘅，因為我覺得雕刻係尤其是人手，當然係要人手雕啦，係一個我自己覺得係好難嘅一樣嘢。每一隻錶係真係可以唔同嘅喎。咁你諗下嗰個雕刻嗰個人幾大壓力？係，因為我之前玩過 Guilloche 嗰啲好古老嘅 machine 啦，其實我都未玩過，係好難去控制嗰個力度，去將個 Guilloche 呈現到好平均咯。即係可能你大力咗少少，個形狀已經唔同咗啦。所以我覺得嗰啲工藝先係最考功夫嘅一個元素。Guilloche 係啊 Guilloche 係一個好好嘅 topic 啦。不過 Guilloche 咧就係去到尾都係一個 pattern， 即係純粹砌到出嚟就得，都難做嘅，即係 don't get me wrong。但係雕刻係一個 free canvas， 真係嘅，真係慢慢雕。咁我自己好欣賞呢樣嘢。咁講到機芯最後咧，點解排最尾咧？就係好似我啱啱講，而家雖然每個牌子每年推出嘅機芯又抗磁啲power reserve 高啲或者Breguet 前排推出咗一隻 concept 係有個好似係 magnetic 嘅 escapement， 冇錯，磁力嘅，係好 impressive 嘅。哇！你咁樣即係代表好多年都唔會有摩擦嘅機會，即係減少啲嘅摩擦，令到個機芯冇咁易損耗啦。係啦，咁哇！你聽到即係作為一個中意錶嘅人，你都哇！真係冇諗過。係咁，但係同一時間又係啦，即係我要最準嘅時間睇錶，睇電話。咁所以變咗機芯唔係唔重要，但係我會擺低啲啲。冇低啲，係啦。機芯另一樣嘢，我覺得最重要就係例如 open case back 機芯咧，你睇到佢嘅打磨，睇到佢個做工，例如阿 Lange 同埋Patek 嘅 chronograph split chronograph 呢啲咧，你試下望下佢機芯，哇，好靚嘅係個層次感啦，或者你講緊 Breguet 嘅 open work tourbillon AP 嘅 open work， 你試下揾個 loop 放落去咧，不得了。咁呢啲咧，佢其實佢個機芯點樣砌出嚟，啲部位擺邊咧，係有諗過嘅，有 design 過。機芯嘅擺佈其實都係 design 一部分嘅。冇錯。好啊，咁講完你對於隻錶嘅睇法啦，我依度準備咗5隻錶俾你。咁呢5隻錶咧，有 PP， 有朗格，有 AP， 有 RM， 仲有隻 IWC。咁如果呢5隻裏邊排次序，優先次序你會排1、2、3、4、5邊一隻點樣排咧？你會好，即係呢度1，係啦，呢度1，好啊，我都要小心啲。咁咧，呢隻係隻Lange，第2，頭1、2係我 assume 到你會揀嘅 choice 嚟，係啊，但係之後嗰3隻我好難估到你揀會點樣排。嗱，我呢個齋睇款嘅，唔係睇牌子啊，齋睇款嘅，我咧就會咁樣。呢個第4，呢個第5啦。OK， 係啦，呢個第5。OK， 咁所以 final decision 冇錯就係咁樣啦。冇錯，第1就係 PP， 係啦。第2朗格，第3就 Richard Mille，第4 AP， 第5就 IWC。係啦，齋睇款啦，齋睇款。如果唔係俾人插㗎，即係個人喜好啦。係啦，因為本身我揀呢5隻錶俾你揀，我都覺得呢5隻錶其實都幾適合你本身你個人嘅 outfit 你嘅性格即係幾襯你嘅。咁不如講下點解會有呢一個順序咧？由第5開始講起先啦。可以。係啦。咁呢隻咧，第一時間我已經擺咗去包尾啦。係。我好中意 IWC 嘅 Pilot 嘅我自己。冇錯。係啦，咁我亦都好我中意佢哋做嘅
ceramic case 有好多唔同嘅顏色配搭啦。我啱啱訪問之前開始前，我都俾你睇一隻藍，即係藍面嘅藍面嗰隻啦，淡藍啦，唔係 George Russell 嗰隻。係啦，咁我都有興趣嘅，但係呢隻咧直接已經太大啦。呢隻應該就係44mm嘅 Big Pilot， 唔係 Big Pilot， 即係Pilot 嘅 chronograph。Big Pilot 係 Big Crown 嘅。係。咁太大太厚啦。咁但係其實 IWC 嘅 Pilot 我覺得係一個好 iconic 嘅 model。真係即係遠望一定會知道係 IWC 嘅。咁佢同埋佢出咗咁多年都係好 keep 到佢真係 aviation 嘅 spirit。咁我自己都係做航空界嘅，所以其實有意思嘅呢隻錶對我嚟講，不過純粹就太大已經就跌咗落包尾啦。Size 好似我咁講，外觀我係排第一，所以 size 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嘅。係。好，跟住第四咧就係 AP 啦。AP 咧呢個牌子咧，其實我唔知點講啊。我中意，我欣賞嘅，但係我同時咧亦都覺得佢哋太過擺專注落呢個 model， 即係太專一啦。你覺得佢哋即係同一個 model 出得太多款式？英文我哋話即係 milk 得太勁啦，就淨係靠呢個 model 攞生意。咁同埋 AP 俾我個感覺咧係比較 commercial 少少嘅呢個 brand。which 係真嘅啦，佢哋真係喺亦都係冇對錯㗎。佢哋喺個 pop culture 好大個presence 啦，同好多明星去合作啦。佢哋嘅 event 亦都係與別不同嘅，係講緊可能比較 party style 啲啊。咁好明顯睇得出佢哋 target market 就係即係比較後生啲，可能就係 Gen Z 啦。再歐高型啲嘅。係啦，可能就係 Gen Z 或者佢哋可能 target 一啲比較 artsy 啲嘅人啦。sporty 啲嘅人啦，即係一啲 specific groups。係。咁但係我覺得現代嘅 AP 咧，又係個人啦。即係呢隻就我自己就覺得比較大，呢隻41mm 嘅。反而 Jumbo 咧39mm 嘅，我就覺得係有特別啲啊。係啦。咁另外咧佢而家所有嘢都係啲，即係俾我個感覺咧，成隻係好。太 solid，唔似得以前佢哋 vintage 嘅 AP 咧，所有嘢係薄好多。以前啲嘢個感覺就係真係一隻好 perfect 嘅 integrated bracelet watch。係啦，依家所有嘢都 enlarge 咗咧，就唔知點講啦，個感覺唔同咗咯。係啦，即係唔係太啱自己嘅口味。係啦。咁當然啦 ，AP 而家都你見佢呢2年都出多咗唔同嘅 variations 啊，我諗佢哋都 realize 唔可以淨係靠 Royal Oak 啦，可能佢試緊唔同嘅 model 啦，啱啱出過嘅 Jump Out 啦，係啦，咁嗰隻係咪都係 enamel 但唔係 enamel，lacquer 係咪？lacquer 好似係我見佢個面都係好靚嘅，我記得唔係 enamel。OK， 但係就總之佢成出嚟 present 係有驚喜咯，我覺得嗰一隻就係啦，即係有翻啲試翻啲唔同嘅 design 或者嘅。叫 innovation 咯，即係啦，咁我覺得幾好嘅方向嚟嘅。好嘅方向，即係你見到佢 realize 到呢件事，即係唔可以再靠 Royal Oak 去打天下啦。冇錯。咁但係 Royal Oak 亦都係佢哋好 signature 嘅一個 product 啦。係咯。係啊。咁第三呢隻RM 29啊 ，RM 029。冇錯。咁我咧坦白講，我對 RM 唔係好熟嘅。嗱講點解我會揀呢隻錶俾你？就係我知道你本身都中意汽車啦，中意玩車啦。係啦，咁呢隻咁其實首先 RM 成個 brand 咧都係同車係好大嘅拉能。係啦，咁同埋佢成個 brand 我覺得係好新一代啊！始終呢個牌子好新嘅，呢個牌子。RM 好似00啊定01啊，一定唔知，即係同我哋差唔多大嘅啫，差唔多大嘅啫。你諗下，哇，可以去到咁勁，即係呢個去到咁多人關注，咁地位一回事啦。但係我覺得 RM 咧，起碼咧，你望住一隻錶咧，睇到好多樣，即係好多心思落去先。物料嘅配搭啦，睇到好多汽車嘅元素喺入面啦，同埋佢 RM 咧，每次我覺得佢個 open 會俾足功課嚟嘅，係前後都係。咁我上年睇過一隻咧，我好深刻印象嘅就係一隻RM 嘅，我唔記得咗啦，淺藍色同白色嘅 tennis watch 嚟嘅。哦，佢個錶陀咧會 split 開一半，係啊，哇！我覺得好有趣喎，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工藝啊，做得好
仔細啦，同埋你做到咁細嘅零件嘅時候咧，受到嘅 shock 咧，你唔好以為鐵就好受到 shock 啊！你去到咁細嘅時候，其實好易咬，一咬就用唔到噶啦隻錶。咁係啦，即係我覺得 RM 係交足晒功課，你好多嘢睇嘅個錶面，有啲人會覺得太花啊，或者帶出嚟哇咁多顏色咧，好似好曬命啊，好太勁啦。咁我自己都覺得有少少嘅，咁但係起碼呢隻係有樣有工藝咯。係啦，咁我會排第3啦。同埋你啱啱提到嗰隻蝴蝶陀嗰隻係阿拿到上場打網球嘅時候 ，exactly 就係帶住嗰隻，而帶完佢話冇壞到啊嘛。咁佢想證明佢嘅機芯都係一個可靠嘅機芯嚟嘅。係啊，咁同埋佢嘅即係 Quartz 係攞過TPT Quartz 係攞咗專利啦。即係你睇得出佢喺設計上，首先佢個成個設計係最好 iconic 㗎啦。當你拼埋呢兩隻錶咧，係兩個世界嚟嘅。呢一個係一個傳統造錶世界，呢一個係一個現代 pop culture 世界。冇錯，即係另一種嘅製錶概念。係啦。第二咧就係Lange and Söhne 嘅 Odysseus 啦。咁坦白講咧，呢隻係我今日第一次見呢隻錶，真係第一次，因為揀得冇錯啊！係啊，我啱啱我哋又係訪問前，我已經喺嗰度試啊。我覺得我開始明點解啲人中意啦。咁我自己就冇咁 prefer 皮帶，即係呢條係膠帶啦。我自己中意佢鋼帶嗰個多啲，同埋係啦，同埋好似我啱啱同你咁講，佢好似上年出咗隻全玫瑰金朱古力面嘅，哇！我好中意，即係我覺得近排可能興翻一個叫成個 monochrome tone 啦，全部差唔多 tone 嘅，係啦，統一。咁我覺得係幾靚喎，係啊。咁呢隻即係Odysseus，我諗大家都知係 Lange 好突破嘅一隻錶，唔係出咗好多年嘅啫嘛，19年出，咁即係7年。咁其實係一個好新嘅 model 嚟嘅，點解咁受歡迎咧？我覺得佢係 carry 到 Lange and Söhne 最即係 classy 同 dressy 嘅元素喺度。隻錶唔算厚，打磨令身嘅，同埋佢 carry 到即係嗰個 Lange 嘅 big window 啦，最係啦，最佢嘅 DNA 啦。咁成隻錶其實某程度上你會覺得係隻 dress watch。dress 得嚟又有啲 sporty 啲嘅味道，佢係啦，佢又擺一個 integrated bracelet 落去，就睇落去就突然間就真係好似講話好 versatile。我成日都覺得有啲錶係可以好 versatile，就係隻錶擺喺你手，你着唔同衫，着唔同嘅頭，戴唔同嘅眼鏡，會俾到兩個感覺你咯。咁呢啲錶我係好中意嘅，因為呢啲錶咧，我覺得就係一隻要你去戴出嚟嘅味道啊，咁呢個先係屬於自己嘅錶啊嘛。如果個個都戴嗰隻錶啊，好似我咁講，就算嗰隻錶1000萬、2000萬都好，你唔係啲咩特別，亦都唔係個 the watch doesn't speak about 冇咗特別之處。係啦，咁所以呢隻我會係啦擺喺第2啦。嗱，咁講起朗格，不如我問你一個問題。Odysseus 同Lange One，你係咪會揀Lange One？我會揀Lange One，係嘛？因為最 signature啊嘛。係啊，其實好欣賞佢可以喺一隻咁簡單嘅 dress watch 嗰度，即係佢個擺佈啊，date window 啦，有啲有moon face 啦，時間啦，擺得好工整，但係你又唔會覺得好亂，又唔會好亂，亦都唔會好巷，佢唔係 asymmetrical 啊嘛，變咗所謂嘅 Lange iconic 嘅 DNA， 一睇就知道係 Lange。咁同埋佢嗰種 elegance 咧係得 Patek 拍得住嘅，我覺得。係啦，即係成個品牌，唔係淨係嗰隻錶，成個品牌嗰種 elegance 就係你一諗 Lange，你就會諗到聯想到係一個好優雅嘅嘛。gentleman。係啦，好 gentleman 嘅，就好似 Patek 咁咯，一樣。咁亦都係好 prestigious 啦，係啦。同埋佢嘅打磨一定要講嘅，就係佢嘅打磨，我覺得係絕對靚過 PP 嘅打磨，即係放機芯嚟講。因為我覺得德國人做錶有一樣嘢佢非常之堅持，就係佢所有嘢磨得好細緻啦啲嘢。你見佢 chronograph 嘅機芯一反轉，
令立立，係用鋼線折射落去，簡直係一件 art piece。冇錯。同埋佢哋嘅錶每次出到嚟，即係佢係2次組裝，即係裝完一次 check， 再拆再裝先出貨。咁呢樣嘢又係好德國人嘅。係啊，你見到好多佢呢啲就係傳統啦 ，tradition 要一個牌子肯做，去 bear 咁嘅 cost 去做先得。而家每條橋都仲係人手雕啦，即係呢啲就係工藝咯，工藝同埋德國人嘅堅持啦。係啦，咁已經唔係好多牌子嘅。第一隻就 PP 啦。好，係啦，第一呢隻 Patek 嘅 Perpetual Calendar 啦，冇錯 ，Perpetual。咁我幾中意咧，佢個 Perpetual Calendar 尤其是喺即係呢個 model 係好簡約。佢係一個比較簡約啲嘅萬年曆，即係打破咗3個盤嗰種。好好嘅對比就係 IWC 嘅Portugieser 嘅萬年曆啦，係啦，咁好。佢個萬年曆其實 IWC 嘅萬年曆都好多人，即係好 iconic 嘅都係。而且佢哋啱啱出埋嗰隻 Eternal Calendar， 更加即係佢哋係更加勁啦喺 calendar 方面。咁但係我覺得 Patek 佢係一個咁細嘅 case， 咁薄嘅 case， 佢仲要唔係 micro rotor， 所以其實係真係超薄嘅。你冇淨係拼起隻 chronograph 已經你覺得到係，同埋呢隻咧係咯，佢個 lug 係做咗個 step case design 嘅。係佢個 lug 係inspire of 佢以前咧，佢有個 model 咧係有做過呢一類型嘅 lug 嘅，跟住係將以前嗰個 innovation 擺翻落去咧，就有少少復古嘅感覺，所以呢隻錶係個復古味係幾重。好靚，係啊。咁呢個亦都我自己覺得係即係非常 Patek 嘅一隻錶啦，好 classy， 係啊，即係完全嗰個 elegance 喺晒度，喺隻帶出嚟，係啦。咁即係佢一個簡單嘅 day night indicator 啦，同埋一個閏年夜顯示啦 ，day night 咁又係好整齊，所有嘢都好清晰，即係你想閱讀每個功能嘅時候，都一定好易一眼就望到咯。同埋我最中意係佢嗰個星期日曆啊，嗰個窗咧係好 PP 嘅，係好 PP 嘅 DNA 喺度。冇錯，你就好似 Lange 咁啫嘛，即係大家都有自己一個好 iconic 嘅 design， 但係你點樣將同一個 design 放喺唔同嘅 model， 即係呢個就係咁一個品牌擺自己嘅 DNA 落每一隻錶嗰度咯。係啦，咁呢個絕對有啦。係咁，同埋我真係好欣賞佢做到咁薄。佢仲有2個 pusher 喺上面嘅，係呢個我覺得幾得意，冇錯。係仲有一個喺下面添，哇！原來咁多個，係啦。但阿拉伯數目字你 OK 噶嘛？係嘛？即係佢擺喺 dial 上面。OK。咁呢5隻啦，咁如果要揀一隻 collection， 應該就冇字就係呢一隻嘅 PP 啦，係嘛？冇錯。OK。係啊 ，Perpetual Calendar 我都未有。會唔會係一個想擁有嘅功能咧？即係複雜功能？暫時未。我諗可能 Perpetual 已經太高級啦。其實我下一個想要咧係一個 gem set。OK。係 gem set。講起外觀咧，講起工藝咧，珠寶咧都係一個不能忽視嘅元素嚟。好多人都講錶同珠寶係分開講嘅，但我覺得絕對係要，其實兩樣嘢係擺埋一齊嘅。好多人講話珠寶錶就係女人錶，男人戴珠寶係奇奇怪怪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世代已經係打破咗呢一個嘅完全係啦，因為你當好多外國嘅明星JC 啊，都會帶翻一啲 gem set 嘅錶出佢哋嘅 event 啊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已經唔係一個叫做好女性化嘅設計，即係其實係一個男仔都可以戴得到嘅設計。係啦，我嚟緊咧其實就係想要一隻靚嘅 gemstone 嘅錶啦，乜嘢 setting、乜嘢款、乜嘢牌子我都未諗到，我唔係好知點樣揾咯。我諗長眼緣啦。嗱，我咧你今日訪問我就啱啦，因為我咧就係一個唔係咁熟二手市場嘅人嚟。咁變咗好多時候我要揾一啲現代即係現貨揾唔到嘅嘢咧，我係有少少困難嘅。係。咁可能好多時候就去揾一啲即係可能相熟嘅 dealer 去幫我 source 咯，啱嘅嘢係揾一啲 expertise 係即係專做呢類錶嘅。係啊，嗱，可能等你介紹啦，我就未諗到。可以。我諗到我想買一隻 gem set 錶，但係未諗到咩。OK。
真係要隨緣咯。遲啲上嚟 Aristo 我哋嘅 showroom 要行個圈。其實我都冇乜點上去，去過一兩次。 OK， 係啦，可能要行多幾個圈真係。冇問題，我親自同你一齊去睇。要。咁今集非常之多謝 Titus 上嚟做我哋第一集嘅嘉賓啦。 Thank you。我哋都係喎，第一集啊，真係即係講咗好多年輕人多謝角度點樣睇錶啊，即係個 taste 啊，錶應該係點啊，咁啊非常之多謝 Titus 上嚟啦。咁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呢一集嘅 Watch and Roll 咧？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 Watch and Roll 嘅話咧，就記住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出去嘅。Titus， 我哋同鏡頭一齊講個拜拜。好，拜拜。